上個禮拜咧，我哋講咧起錯樓，就講話政府咧一味講起樓，但係咧就冇講下政改嘅內容同埋爭議。於是咧，全民開講嘅題目咧就叫做漫談政改，希望我哋慢慢咁樣講下咧政改佢係咩回事。介紹嘉賓先，由清源，你覺得慢定係慢定快先？我梗係快，我好心急。一講政改就好心急㗎。20幾年啦，我僆仔時候我到而家，我做得人老豆有餘㗎啦。個仔咧可能都可以讀大學㗎啦。係咪？所以你要快啲，唔知可唔可以慢啲啊？森哥。慢慢談政改得唔得啊？我只怕等唔到啫，等唔到好驚嘅。你又講埋啲嘢，點知啫？等咗20年，可能都係一樣嘅喎，大佬。你話會唔會等唔到先？係唔知你真係未到時候講啲嘢，問下李柱銘先。我唔中意呢個題目啊，慢慢談，因為其實已經咧，我覺得咧，共產黨就想慢慢談，即係嗱，今次你搞掂2012先，其他啲嘢慢慢傾咯咁嗱，我做草委嘅時候咧，就全部都諗住咧。中衰咧就唔見晒功能組別㗎啦，唔係終極啊嘛，中衰啊，唔使啊，完全冇㗎啦，所以你去到08年應該就冇晒㗎啦。而家仲有，佢慢慢而家係2010㗎啦，冇慢慢談，慢慢談都長細咁談啊。好，潘小桃啊，佢個個都係唔可以慢，可唔可以慢啲咧？慢慢起談啊，會你都唔可以慢嘅，梗唔得啦，係啊。唔係因為點嘅背景啊？因為我哋話咧，就大家係好多贊成反對嚇，跟住但係其實大家都對方案咧係唔係好認識嘅。於是我哋想拉慢啲個節奏，講下政改究竟咩問題。不過咧問題就出現咗啦，好似一坐低嘅時候咧，冇乜人知道咧成個方案究竟係點樣樣，好難記，好難睇得明。唔係啊，有幾難啫？你講嚟聽下啦。好簡單啫，立法會由60席升到70席，5席係地區直選分區啦，係嘛？即係每個區一席啊。咁啊5席咧就功能組別，功能組別咧就由呢個區議員咧民選嘅區議員咧就互選產生。咁啊呢個立法會啦，喺呢個第一個大事件啦。特首嗰個選舉嘅方式咧就係由800人嘅選舉委員會增加到1200人，咁啊有4組噶嘛，有4組人噶嘛，咩專業人士啊，咩政界啊，咩基層勞工啊等等嗰啲，就每一組增加100。咁啊其中一組咧就係喺區議員裏邊咧有幾廿人咧就擺喺呢一組裏邊嘅，咁啊互選咗唔知70零個啦，咁啊擺喺呢個區呢個即係其中一組裏邊咁樣，咁啊就800人。增加到1200人，咁然後就提名咧就維持咧就係1%，即係150個人咧先至可以提名到一個候選人出嚟，就係咁咯。你講咁多嘢咧，其實我哋啲觀眾明唔明啊？係聽唔明嘅話，咁都聽唔明。喂，點記嘅啫？呢啲佢其實好犀利嘅，即係果然係香港電台出身，點記住咧？公共廣播電台。我連呢個係一個資深政治記者都記唔到。但係咁我記到，不過我講得順。我想加多樣嘢，即係我個女咧就考呢個即係呢個公民教育啊嗰啲咩嗰啲嚇，咁啊問我政改方案係點啊咁。我用頭先個方法講一次俾佢聽，但係佢咧3分鐘之後咧，佢係記唔到嘅。你想記唔到啊？因為你有好多術語喺度。係啊，你再講嚟聽下。嗱，當然你個 layman 啲嘅呢個係知爛仔嘅。我講得唔好係一個原因啦，但係咧，全世界啊都冇一個咁難記嘅政制嘅方案㗎。全世界都冇咁複雜嘅選舉方案啦，明唔明啊？冇呢樣嘢嘅，大佬。頭先你都講得唔清楚啊！啲乜你100個，啲乜100個，嗰啲乜係咩嚟？唔係嗰4組係難搞嘅，你已經好叻㗎啦！嗰4組係邊4組？喂，劉清源，如果你再簡單啲講下成個政改方案嘅 proposal 而家係點樣樣？有咩爭議喺邊度啊？爭議林瑞麟上嚟都講唔到啊！俾你聽，你唔好叫佢啊！嗱，而家最爭議咧，多咗有大聲喎。Martin 可以補充下，而家好簡單嘅啫。最爭議咧就係嗰個區議會咧有6席㗎嘛。嗰6席咧究竟咧嗱，佢以前做主席嗰個黨咧，而家唔知叫咩黨啦嚇。哇！嗰個黨咧就即係拉埋一班人叫普選聯咧，又有爭取咧呢6席咧提名咗之後咧就全港去普選嘅。其實而家咧，我覺得最大嘅爭議咧就係呢一度嘅啫。其他咧慢慢傾噶嘛，成日都話2016有一個關口，2017又有個特首選舉嘅關口。我又覺得唔係最大爭議係呢一度喎，即係普選聯自己最大爭議係呢個啫。我呢個爭議嘅意思就係我計票嘅啫。哦，嗱，可能啊，你計票。咁我覺得社會最大爭議對我嚟講就係點解無啦啦要搞呢一個再加多5席嘅功能組別先？你話如果循序漸進嘅話咧，理論上就係話向前睇嘅。咁你嗰個功能組別嘅比例你而家係即係佔50㗎嘛？你慢慢要減退，你先話俾我知啊！我而家個誠意有誠意向嗰邊走㗎嘛？你而家唔係喎，你加咗所謂嘅呢啲功能組別嗰5席嘅區議會，即使佢係一個民選嘅區議員互選產生都好啦，但係都係一個嘅功能組別㗎嘛。但係呢個阿Martin好清楚，呢個就係數票嘅爭議啊！你呢個就係社會嘅爭議。問下Martin啦，Martin你有咩？你而家最爭議咩地方？嗱，佢哋而家北京成日講循序漸進，點樣進啊？
咪係咯，其實嗱，我要講翻咧，就唔係我嘅，呢個係胡漢清大律師、資深大律師講出嚟，俾一個公開場合講過嘅。咁咩叫循序漸進咧？其實你睇下附件2啦。第一屆20席直選啊嘛，第二屆就加4席變咗24，咁佢係幾多啊？加1/5啊嘛。跟住落一屆就加到30，由24加到30，加1/4。嗱，佢即係咁樣，先就加1/5，跟住加1/4，跟住應該加1/3啦。咁即係30席加1/3，即係10席咯，變咗40。咁啊功能組別變咗20啦。咁你40下一次點啊？1/2就啱啱20席食埋啦。佢自己講嗰嗱循序漸進。但係佢呢排冇講啦，係嘛？咁但係而家我哋個問題咧就係點解你冇進到啊嘛？係咪？咁啊人大常委即係夾硬屈香港人，佢就2004作出個決定，就係話唔能夠呢個比例唔可以轉，30唔係可以轉。咁嗰度攞命啊嘛！咁你點循序漸進啫？你自己已經破壞你自己嘅承諾啦。基本上你覺得冇前進過嘅件事，冇打橫行嘅自己。我當佢唔盡啦，我當佢話我跟住人大常委嗰個做啦，一半都好啦。你都要話俾我聽，功能組別幾時拜拜㗎嘛？咁但係最近一個講法就話，功能組別可以唔拜拜㗎噃，都可以係普選嘅噃。功能組別可以改就符合普選嘅定義㗎咯噃。普選嘅定義係咩？普選定義咧就人人有平等嘅選舉權就叫做普選啊嘛，咁佢又冇講到提名權啊，冇講到呢一個即係被選權啊嗰啲咁樣，冇講到呢啲嘢啊嘛。功能組別幾時玩完？呢個係其中一個最大嘅爭議。呢個就係你個我認為呢個就係社會最大爭議係啦。仲有特首嘅選舉嘅方式，會唔會咧個門檻高到咧普通一個人稍為有唔同聲音嘅係不能永世不能成為候選人？一定係咁啲。嗰3個人嗰2個嘅候選人裏邊咧，全部都係北京同意晒佢哋嘅，然後先選嘅。嗱，森哥，我哋一陣間講下呢啲爭議啊嚇。但係坊間民間咧都有好多 proposal 嘅，又話即係啱成日講嗰個咩終極普選聯盟咧咁樣，又話咩啲嘅區議會改良方案啊咁樣嚇。唔係因為終極普選聯盟要補充一點嘅，即係佢哋咧，即係我懶係幫下佢哋先。好啊，即係懶係幫下佢哋咧。好難幫到㗎咯喎。唔係，即係佢哋咧就想集中傾2012先嘅。即係傾2012咧，佢會接受咗一啲嘢，即係就係人大釋法啊嗰啲咁嘅嘢啦。即係話2012咧都係30-30㗎啦，或者35-35咧，總之個原則係50-50。咁嗰樣咧喺功能組別就難傾啲嘅，所以佢哋就喺度爭取咧一個變相，即係懶係懶叻咧，即係向阿肥棒偷師咁咧，就將功能組別嗰幾席咧，即係而家區議會嗰幾席咧，就變相直選啊嘛。佢想玩到變相直選呢一度嘅，咁你無可否認佢哋係 try to be 係做到呢樣嘢。咁而家連呢一樣嘢，人哋都話唔好意思。係一個方案啦，仲有冇第二個方案喺民間？即係我哋俾啲觀眾咧，可能有即係掌握翻而家個究竟而家個即係爭拗係點樣樣啊？有冇第二個方案？2012咧就而家係主要即係民主黨終極普選聯盟所提嘅方案啦。咁仲有嗰啲變奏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其實而家個焦點就唔係淨係2012啊嘛。個焦點會擺喺2016應該點樣，2020應該點樣，然後2017即係呢個特首選舉又應該點樣樣啊嘛。咁呢一個其實大家都講到，頭先我講嗰個觀點就係話，你要話俾人聽，2016嘅時候呢一個功能組別係咪慢慢退咧？係咪慢慢消失咧？到2020係咪全部消失晒咧？如果冇呢個所謂路線圖咧，其實你淨係傾2012，我認為意義不大。其實我已經提出一個方案俾民主黨，佢接受咗嘅。後來終極普選大聯盟都接受咗嘅，就係咁樣樣。嗱，我話我根本就唔介乎你而家2012呢個方案有冇向前行。係當然有啲民主成分多就好啲啦，冇我都唔緊要。你好啦，而家你每度加5席，去到2016咧就新加嗰5席功能組別咧就唔取消咗佢，就送咗過嚟呢邊直選呢度，咁啊變咗2016咧就40席直選，30席功能組別。俾翻而家呢30席功能組別，因為無謂刺激佢哋啊，你無謂搞佢哋。即係70席啦，係啦，即係變70席啦，係啦。咁去到2017咧，就真係普選特首啦，就唔係話嗰啲高門檻嗰啲嘢，就話到明㗎啦，真嘅普選。咁由2020咧就取消功能組別啦。嗱，咁我就話